時候，我覺得都已經好。你用個12萬蚊咁樣翻嚟咧，有心要黑啦。OK， 好。好，今日咧大家唔忙啦，都中午嘅時間啦。咁咧其實咧好多謝大家啦。今日我哋嘅活動啦，就係豐年城市啦，就係城鄉相遇的1.5公里咧，就叫正式開始啦。咁我哋其實係一個為期4個星期嘅活動嚟嘅，即係我哋每一個星期咧6日咧都係有活動嘅。咁大家咧可以咧攞翻我哋嘅場項啦，可以睇翻我哋嘅一個嘅介紹啦咁樣。咁我哋今次個活動嘅特色咧就係頭先講過啦，1.5公里。點解1.5公里咧？其實咧原來咧大家一陣間我哋出去咧行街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喺沿途咧1.5公里咧都會見到我哋有我哋鄉村嘅古仔喺度嘅。咁我哋用咗我哋行山路標嘅一個特色，做咗一啲牌。咁嗰啲牌咧其實咧就沿路行嘅時候會睇到啲故事咧。咁但係點解1.5公里咧？原來1.5公里就係以前我哋咧啲村民，即係好似谷埔嘅村民咁咧，佢哋由最深入嘅四草呢條分村嗰度行到去個碼頭沙頭角，趁去賣嘢或者買嘢嘅時候咧，個距離。咁我哋就攞翻嗰個距離，就做緊我哋今次嘅主題，就希望大家行翻呢個城市1.5公里，就幻想翻喺鄉郊嘅1.5公里，一個婦女李燦輝會做啲咩先？咁我哋今次咧我介紹自己啦。咁我係呢個香港理工大學嘅設計學院嘅長期高報團隊嘅一個成員啦。咁我叫袁志仁啦，可以叫我阿仁啦。咁我哋今日咧都有我哋幾位同事喺度，阿 Nathan 啦，仲有阿生啦，仲有我哋老闆啦，係啦，陳翔教授啦，咁啊成個項目嘅負責。我依家會再請佢自稱認詞嘅。咁仲有好多義工啦。咁我哋今次嘅活動其中一個特色咧就係我哋咧其實係唔單止連結城鄉，我哋希望將鄉村嘅色彩、鄉村特色帶翻嚟城市。另一方面咧，其實咧我哋嘅連結唔淨止係城市同鄉村，亦都係成個深水埗。我哋咧有超過10間嘅鋪頭。10間嘅單位參與我哋今日嘅活動，包括咗我哋今次嘅風息堂口啦，我哋仲有啲位置啦，隔離嘅一個卡拉班嘅一個咖啡啦，嘅咖啡啦，同埋深水埗嘅特色就係好多唔同嘅團體，幫好多唔同嘅街坊。我哋今次咧有4個嘅團體，4個嘅單位喺度參加嘅活動。除咗我哋今次我哋在座嘅單位就 SHK 啦，咁另外咧都有呢個聖雅各嘅2個單位啦，包括咗南昌客廳啦，同埋另一個嘅單位。咁另外咧，仲有嶺南大學嘅 iCommon 咧，都係有份參與我哋今次嘅活動嘅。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好開心啊！就唔淨止我哋聯繫咗城鄉，亦都聯繫咗我哋城市小店同埋唔同嘅團體。咁我哋頭先講咗一啲嘅重點活動啦，包括咗客家大暑啦。另外就係頭先我哋喺卡拉班都會有我哋嘅一個我哋鄉村插畫嘅一個展覽啦，希望大家透過插畫睇翻40年前或者半世紀嘅鄉村係咩樣咧咁活動嘅。好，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咧就邀請咧我哋第一位嘅嘉賓啦，其實都係我老細啊，即係咧理工大學嘅設計學院嘅教授啦，陳翔。咁咧教授係自歡迎辭啦，好，有請陳翔教授。唔該晒人哋啦，咁啊陳翔啦，咁啊。理工大學10號副教授，咁啊負責係社會設計系嘅。咁啊，大家咧都叫我做 Michael 啦，因為今日嚟到呢啲項目當中咧，你睇到我哋嘅制服啦，我哋自稱自己做村民嘅谷部谷民，因為我哋好想入籍去翻谷部當中。咁頭先同阿宋村長、宋太同埋何生講過咧，眨下眼已經1年，即係原來上年去即係做鄉郊豐年節嗰陣時候，到今年嚟講咧，其實已經過咗好快。咁今年我哋有個特別任務嘅，我哋就冇喺谷部嗰度先去做年初嘅活動，反而咧我想係將村裏邊將谷部帶出去城市。咁希望藉住呢次嘅活動當中，等香港各區嘅市民知道咗，其實我哋仲有一個好特色嘅鄉村。咁啊，希望喺5月嘅時間當中嚟講，好多市民可以嚟到去村裏邊，可以睇到即係我哋點樣可以復村嘅一面。咁啊喺呢度嚟講特別去多謝啦，咁啊都要係就係社香港鄉郊保育辦公室嘅資助。今年咧已經第3次㗎啦，喺頭2年嘅城市上2年嗰陣時咧就係叫做鄉郊豐年節嘅，咁已經睇到即係好多市民嘅支持，都搞得好成功。咁今次嚟講，我哋希望即係移師喺城市裏邊，尤其是深水埗。阿仁講咗，即係喺呢度嚟講，原來以前嚟講都係一個客家村。我哋點樣可以將城鄉連埋一齊咧？咁我覺得唔係淨係香港嘅，甚至係國家，甚至好多地方嚟講，呢一個係將來嘅課題嚟嘅。咁喺度嚟講，即係都唔係關事啦，即係都多謝咁多即係合作嘅單位喺度嚟講，即係超過10個單位啦。咁亦都即係多謝即係合作單位借出個場地。咁啊，希望今日大家去即係可以跟住嘅例子睇到阿溫師傅同埋其他啲隊同埋其他嘅節目啦。咁啊〜時
間就交翻俾阿主任啦。唔該晒，各位。咁咧接住嚟咧就請翻個村民團隊嘅代表啦，即係請阿宋上一任村長啦，阿宋羅貴先生啦，咁嚟同你分享下，即係其實鄉村係一個咩回事咧？咁我哋點解城市人會知道鄉村啊？咁樣嚇村長咧，我哋嘅歷史學家嚟，我哋所有任何歷史上唔識嘅嘢都係揾佢嘅，一講咧就講半個鐘頭，今次唔使啦，講短啲先。OK，唔該晒宋村長。大家好啊！我咧就係宋王貴。英文名係 Simon 嘅，咁我之前咧就係做福埔村嘅村長同埋沙角嘅鄉事會嘅執委咁樣。咁我點解會研究我哋福埔村嘅歷史咧？咁福埔村嚟講咧係有400年嘅歷史㗎啦，差唔多400年嘅。咁喺新界嚟講咧，都係屬於一個古老嘅鄉村嚟嘅。咁我相信係比深水埗呢個客家村咧仲要耐啲嘅。我好歡迎鄉郊辦幫我哋咧就辦咗呢個鄉郊豐年節嘅福埔村嘅舉行。咁如果各位有興趣知道嘅話咧，可以上網咧就 search 下嘅。咁點解？我哋開始。
好，大家準備好就出發㗎啦！好嚟，好嘢，你先嘛！好出發，跟住後跟住。行家唔係我哋唔使行咁遠㗎嘛，行到前面嗰度就好，各位大家好，耶！小朋友好，多謝大家，我哋翻轉